大家好，又係我雞髀仔，歡迎嚟到 Chicken Nick 新 channel。覺唔覺得我最近好似冇乜發片？個原因就係咁樣，我去咗旅行，而家先拍套片，有夠遲。OK， 最近 Brosford 有2個活動，我冇去參加，因為唔夠時間。一個係狗屋，一個係今日7點嘅新活動，希望大家參加到啦。總之我係參加唔到嘅，冇緣分。好啊，唔好講咁多廢話，打返敵人先，繼續練等，就快可以打到大 boss。同埋距離我要買大佛嘅錢都差唔多有。哇！我再睇下。OK， 呢個距離應該都 OK 嘅。不過如果要練到2檔嘅我都唔知要幾耐。哇哦！竟然夠膽偷襲，好，咁就先試下呢一招。啊！被打住。我開咗。扣咗我勁多血。OK， 搞掂。我睇下先，好似仲有6級，我就可以打到 boss 咯。呢個 boss 有2個形態嘅。正常形態同埋狂暴形態，我今集應該打到啊，6級啫都係。集中起嚟。What happened? Oh no！ 被困住啊！希望唔好食到版權炮。睇嚟都係要食少少版權炮，激死我！真係激死我啦！好啦，唔緊要，繼續打。哇！喂，佢突然喺我面前消失。瞄準。哇！仲5級。估唔到而家我仲打呢個，仲可以升6級，都幾勁。集中起嚟，打埋一齊。哦，打斷。
嚟我又要諗下 combos， 但我啲 combo 成日都好渣嘅啫。就咁，我諗到啦。1、2、3、4，被打斷又係一個麻煩之處。果然成日都漏咗隻，成日都棘晒喺呢度。再打。飛咗上去。搞掂。其實我應該加下點數。好。之後呢個都要加，因為之後會用拳法。其餘嗰啲果實 ，OK 就加住咁多先。有咁奇怪呀！仲有一隻。滑鼠又出問題 ！Oh my god！ OK 啦，最後一級。喂，成日都有問題。OK， 我
發現佢都可以拉得幾長。救命！連入空啊！哦，太好啦 ！Let's go！ 有冇 boss 啊？喺度，太好。Fishman 咯，哇，個名幾高級喎，應該係啊，佢好難打嘅，記得。一嘢就倒咗。啊，佢有個拉㗎，好難。哦，小心！死啦！哦，我就知道佢會拉。OK， 佢又要拉啦，係嘛？我弊啦，第二形態。打我出去，我入返去，哇！俾佢拉。No！ 佢個水墨。我嘅水墨寶啊，佢嗰個超難吓，竟然唔得！哦，好難打啊，老細！有冇啲好啲嘅方法啊？我唔想再俾佢控到啦。啊，又唔得，好煩。Oh no！ 佢又返嚟。
個都450，有夠難練，好煩。啊！激死我！搞掂。係要幾耐先？要等應該大概10唔係8分鐘，我估係。不過咁樣練有啲冇乜效率，又係上次火山島咁樣轉嚟轉去。他，Oh no！ 都係唔好開聲會好啲。食版權炮友，雖然冇歌應該冇問題喎，應該唔喺度，但我都要睇下仲有幾耐。哦，得返咁少時間。咁快就生成咁啦！先接咗人冇先。Oh yes！ 生成啦！咁啱阿龍都生成咗，好無聊啊！幾時轉啊？轉啊！我猜 ，No 啊！救我啊，老細！哦，獲得咗新嘅，不過呢把嘅等級係呢把好似好啲喎。繼續轉，繼續轉。好多人喎，呢個伺服器要轉嗰個，要門內個伺服器。又要我刪返個，有對唔住打一個乞嗤，繼續。
哇！佢用呢個水紋。哇！狂暴啊！仲想捉到我？救命！好難打。其實我已經夠啦啲錢，不過喺邊啊？Let's go， 打贏呀！果實仲需要加一下。能量都加，最重要血量都要加。轉第二個伺服器，繼續去練。又要我3個。好煩，佢成日都要我自己去3個。OK， 新城啊！發唔到攻擊嘅，好奇怪。同埋我覺得佢最煩嘅位就係我成日死咗都要翻上去入翻去先得。咪想捉到我？話唔得先補血。3。哦！救我命！打 boss 好煩啊！打返呢個，同我想睇下我而家賞金有幾多？咁少就得，好渣喎！
我覺得我想傻笑，佢竟然以為有，最好就俾我打咗。你唔好懷疑係我打就得噶啦。如果我同你 PVP， 依家等佢入去咁耐呢啲，太好奇啦！哦，佢離開啦，唔好同我講佢喺度偷襲我會驚到死啊 ！PVP 偷襲唔係幾好。救命啊！好煩佢控住啊，好似。嚟啊！有一隻匿埋咗，我知。瘋狂勾。OK。搞掂。過嚟過嚟，哦！你咁遲先出嚟嘅？我差少少啦，升等啦要。嚟啊！好煩啊佢哋。喂，啊救命啊！搞掂。哇！兄弟唔好咁衝動，打唔中，激死我！試下我哋嚟啦！
試新成員，應該冇咁快啊。係咯，我就仲有咁少時間，唔得啦！呢條片冇咁長啊，最多繼續打小羅羅，即係打呢堆。一集冇咁多時間。哇！搞掂。距離2檔仲有好耐啊！而家先190咋，200都未達到。都唔知要練到幾時。夠膽打斷，咁我試下。搞掂。喂。搞掂啦，終於。好啦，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但係我有一個問題，大家究竟中意睇啲咩啊？你中意我玩動物醫院，定係誰是殺手呢？最近熱門遊戲嚟呢啲。如果冇人答嘅話，就玩翻 Brawl Stars 噶啦。我會喺留言嗰度寫。好啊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或者呢個頻道嘅話，就記得做齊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。好啊！咁就下條片再見咯喎，拜拜。